好啦，咁然之後咧呢一題咧就俾咗一個 HL diagram 你啦，咁然之後佢就問你一個粒叫 Star X 嘅 main sequence 嘅星啦，咁咧佢有一個8倍於太陽嘅 radius 啦，咁太陽係一粒 G class 嘅 star 啦，呢個佢都提埋你啦。咁然之後咧佢就有太陽25萬倍嘅 luminosity 啦，咁佢就問你咩係個 spectral class of X 係乜嘢？咁咧，你就會知道咧，spectral class 咧就應該係睇個 temperature 嘅。咁咧，同 temperature 有關嘅公式咧就得一條嘅啫，就係 P 等於4派 R square sigma T 4次。咁好啦，首先列太陽，咁太陽嘅 P 亦即係呢一個 P 咧，其實真係 luminosity 啦。luminosity 咧 of sun 咧，咁就會等於4派 R sun 嘅 radius square sigma t 嘅4次。咁呢一個 t 究竟代啲乜咧？你記唔記得一本書咧，應該會話咗俾你聽，大概應該係5800 K 嘅。咁你就可以直接塞個5800落去啦。咁你如果唔記得嘅話咧，咁你就可以塞呢度呢個6000啦。咁應該咧都無傷大雅嘅。咁然之後咧就嗰粒25萬倍嘅嘢，嗰粒 x 咧就應該會等於4派，然之後咧呢一個位有一個8嘅 square，因為佢8倍於太陽嘅 radius，咁然之後太陽 radius 嘅 square sigma t target 呢個 t 咧即係 t target，我要揾嘅答案。咁然之後咧呢度 ls 可以約走，4派可以約走。然之後咧，太陽嘅 radius 可以約走，sigma 可以約走，咁你就剩低1/250000，就會等於5800嘅4次 over 8嘅 square，一 over 乘翻1/t target 嘅4次。咁然之後你調一調位，咁樣撳機，你應該會計到 t target 應該會等於45853K。咁呢個溫度咧，如果你睇翻幅圖咧，就係、是、大過30000度，咁咧就應該係 O 啦，咁所以係 D。